大家好，我係 Morning Sir，歡迎嚟到 Show Me Your Love 呢個 channel。我相信昔日上帝向古以色列人講嘅說話，佢哋同上帝相處嘅經歷，對歷世歷代上帝嘅子民，包括咗我哋，即係你同我啊，仍然係相關，係 relevant 嘅。希望你可以喺呢個 channel 裏邊揾到同你屬靈生命相關嘅信息，同上帝相遇。By the way，記得喺睇完之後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啊！好，大家好，係我 Morning Sir 啊。今日就好特別啦，大家終於等到就係唔使由我去講啊，你唔會點聽到我把聲，而係會聽到一位 Dennis 傳道嗰把聲嘅。今日咧會由佢去講解一個番外篇啊，即係我哋終於有一個我哋嘅 Dennis 傳道。首先講一講個背景先，係一個神學博士啦。咁佢嘅着重點咧就係如果介紹錯咗，就陣自己改翻。有靈修學啦，亦都夾雜住心理學嘅。咁今日由佢去講解一個我哋成日都講啦，大家會講依納爵嘅靈修，依納爵嘅靈修。而家好多時我哋可能都會聽過，或者係着重咗嗰個靈修嘅方法啊，嗰一種操練嘅形式啊。咁但係依納爵本身呢位仁兄啊，呢位弟兄咧都係佢究竟嗰個背景啊？當我哋去學依納爵嘅靈修嘅時候，我哋由佢個背景開始認識佢，可能對我哋咧會有更加多嘅得着啊，或者係更加明白點解依納爵嘅靈修會着重咗某啲嘅方面嘅。咁大家都唔係好想聽到我把聲噶啦。咁我將個咪交俾阿 Dennis 傳道啦。好，大家好啊！我係 Pastor Dennis 或者 Dennis 傳道啦。咁可能都係正如 Morning Sir 所講，近年都好多人聽過依納爵靈修啊。究竟係依納爵係一個乜嘢嘅人呢？佢又有乜嘢重要嘅靈修概念呢？今日咧讓我同大家分享下佢早年啦，同埋佢嘅悔改經歷，以及咧兩個咧可能大家都聽過嘅靈修嘅概念，就係咧神慰 spiritual consolation。同埋咧神父 spiritual desolation 喎。咁依納爵咧佢個原本個名咧就係伊尼高啊 Inigo。咁佢喺一個叫做巴斯克嘅地方出世嘅，係法國同埋西班牙嘅交界嘅地方啦。咁佢出生嘅年份大概喺1491年喎。點解話係大概係咧？因為當時嘅人咧冇呢個身份證啊，出生證明文件留低，所以學者咧估計佢出生嘅年份咧係大概係1491年。咁佢就咧獲呢個西班牙咧當時嘅一個總師傅叫做富埃拉去撫養喎咁樣。咁細個嘅佢咧，可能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啦，都有啲曳嘅咁樣。咁以至到咧呢一個總師傅嘅外母咧，曾經揚言如果佢唔係即係俾人整斷對腳咧，佢就永遠都學唔到正經啦咁樣。咁但係咧正面啲嘅係咧，就係喺呢個總師傅嘅地方度住啦，咁喺度被收養啦，咁佢眼界係開闊咗喎。人生咧正邁向緊咧成為一個高官嘅臣子啦，掌管呢個政治啦、行政、軍事嘅範疇正處於我哋所講嘅人生嘅勝利組喎。咁佢喺佢嘅自傳咧都有提到咧，佢直到26歲咧都仲係一個貪慕虛榮嘅人希望咧自己常常都更有名望啦。咁隔離嗰幅相咧就佢年輕嘅時候咧做一個騎士嗰個嘅裝束嗰個情況啦。有一次咧，法軍就嚟侵犯西班牙啦，咁大家都覺得唔夠打嘅，眾人都覺得係，唔好打啦，投降啦咁樣。但係佢竟然咧好勇猛咁同指揮官講：我哋要抵抗到底。咁當法軍炮轟佢哋嘅時候咧，有顆炮彈咧打碎咗依納爵一隻腳喎，並且將另一隻腳都打到重傷喎。但係咧，法軍就對佢好即係好啦，因為咧欣賞佢好英勇。咁逗留咗十幾日啦，應該話就將佢咧送翻屋企，去翻佢羅耀拉個城堡嗰度。咁喺屋企裏面咧，佢個情況就好不妙啦，因為哇一隻腳重傷，另一隻腳又斷咗所有醫生都認為佢嘅腳骨移咗位，需要打斷再做手術。腳骨移咗位咧，可能係因為之前法軍咧同佢做嘅手術咧唔係太好啦，或者路上移動佢嘅時候咧，路上好多震盪啦，令到都係即係嗰個骨咧係歪咗啦咁樣。咁佢又要接受一個好似佢正如佢自己所講嘅一個屠宰般嘅手術，喺任何手術裏面咧，佢都係一言不發，即係緊握個拳頭，咁好犀利喎。咁我哋睇睇咧，即係佢一啲嘅圖啦咁樣。
就係咧佢哋打仗嘅時候咧，佢咧隻腳受傷嗰圖。咁我就想問下大家啦，我哋反思一下，你有冇試過經歷一個炮彈嘅時刻咧？即係突如其來嘅事，打破你原先嘅人生計劃咧？咁我哋再睇翻伊納爵咯喎，手術之後咧，佢未有好轉，甚至佢食唔到嘢啊，其他症狀咧都顯示出佢正係步向緊死亡，醫生都認為咧，佢都係康復無望噶啦，醫生話咧，如果佢係咧午夜之前咧冇任何嘅好轉，眾家人咧就要有心理準備，佢會離世啦咁樣，但係奇妙嘅係咧，上主竟然真係使到佢午夜前好轉喎，佢個康復進度之後好良好喎，甚至係幾天之後咧，佢已經係脫離咗危險期啦。佢嘅腳骨咧已經開始復原愈合緊，但係其中一隻腳嘅腳骨咧重疊咗喎，搭住咗喎，以至咧有一隻腳咧較另一隻腳咧係縮短咗啦。咁重疊咗個骨頭咧又凸咗出嚟啦，好礙眼啦，令到佢唔能夠接受啦。佢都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嚟嘅。因為咁樣咧，佢就唔能夠再參與咧以前好中意着住咧呢個武士服裝嘅騎士服裝嘅一啲宮廷嘅世俗事務，咁佢就好忍受唔到。咁佢就請醫生咧鋸走咧佢突出嘅骨頭，而醫生就話可以，但係其中嘅痛楚咧比佢之前所承受嘅一切仲要多啊！比着你願唔願意再做一次手術啊？嗱，但係佢竟然咧又願意再做多一次手術喎，又竟然咧堅忍咁度過。由於要拉長佢縮短嗰隻腳咧，伊納爵咧連日要忍受好多日嘅痛楚啊！咁我哋又睇下佢個休養圖啊。佢就喺個城堡裏面咧，喺間房裏面去休養。咁嗱，俾咗大家，如果真係有陣時唔舒服要休息嘅時候，百無聊賴我哋就話有 YouTube Netflix 去睇啫咁樣。咁當年就冇噶嘛，咁佢想做啲咩咧？咁悶，佢想睇一啲騎士嘅小説喎。咁城堡裏面又冇呢啲書喎，咁只有咩書咧？佢阿嫂就揾咗兩本書，就係咧基督嘅行實，講耶穌嘅生平嘅。同埋另一本就係聖人嘅傳記，講一眾聖人嘅生平咁樣。咁佢冇辦法啦，都冇嘢做，唯有讀啦。喺讀咗好多次之後咧，佢竟然咧愛上咗呢兩本書喎。所以有時我哋反省咧，送屬靈書籍俾啲未信者睇都好緊要啊。喺讀嘅時候咧，佢就覺得有一樣嘢嘅，就係有時佢會諗起世俗嘅事務，但係有一件事咧。佢諗完又諗，就係幻想自己咧係中世紀嘅騎士，護衛住一個好高貴嘅女性啦咁樣。但係當佢讀基督生平行實嘅時候，同埋聖人傳記嘅時候，佢又會問自己：聖方濟同聖道明所做到嘅嘢，我伊納爵又做唔做到呢？咁樣咧喺度交替思考天上同地上嘅事咧，持續咗一段嘅時間。不過咧，佢感受到兩者係有分別嘅。當佢思考世俗事務嘅時候咧，佢感覺到咧係愉悅嘅，但係當佢咧好攰啦，讀到攰或者係可能真係要休息啦，個傷口仲係要埋緊口啦，要復原啦，佢置之不理嗰時咧，佢感受到咧唔滿足同埋枯乾啦。相反，當佢設想自己去耶路撒冷去朝聖，去參觀耶穌嘅行蹤，並且食素同埋從事啲嚴謹嘅屬靈操練嘅時候咧，佢就唔單止係思考嗰時感到快慰，而係將呢啲事情放低嗰陣時咧，都仍然係感受到滿足同埋喜樂。佢覺悟到咧有啲嘢係最終令佢憂愁神枯啦，有啲咧就令到佢喜樂神慰。佢逐漸地辨識到咧唔同感受嘅來源，一種係嚟自撒旦嘅，一種係嚟自上主嘅。於是咧喺佢康復之後咧，佢就去耶路撒冷度朝聖。有一晚咧，當佢仲未瞓醒嗰時咧，仲未瞓嗰時應該話，佢清楚咧睇到耶穌嘅異象，佢因此咧感受到好大嘅快慰，並且厭惡佢體貼肉體嘅前半生，決心咧就唔再做騎士，而做耶穌嘅精兵。咁咧，我哋就不如又睇下咧神慰同埋神枯嘅分別咧。神慰同神枯咧喺佢後來寫嘅神操，亦都係耶穌會好著名嘅著作。咁佢都有講到一個定義嘅。神慰咧，佢咁樣講，伊納爵，佢話神慰就係咧人靈上內在嘅推動，
使到人咧對佢嘅造物主天主燃起炎炎嘅愛火，因而使到佢咧唔再愛戀世上任何受造物本身，只能夠喺造物主中愛佢哋。同樣咧，或因痛悔自己嘅罪，或因想我哋主耶穌基督嘅苦難，或者因任何同侍奉或者讚美天主有直接關係嘅事而感動到流眼淚，因而更加愛主。呢個都係神慰喎。最後咧，一切信望愛嘅增長，一切內心嘅喜樂，能夠引人向往天上嘅事，使到人氣息喺天主嘅寧靜同平安嘅，都係神慰喎。相反神父係啲咩咧？佢咁樣講喎。同咧頭先所講論神慰嗰個規則3咧係相反嘅，就係神父啦。例如咧，靈魂嘅昏暗，內心嘅紊亂，傾向卑劣嘅世物，或者係由各種嘅煽動同埋誘惑引起嘅不安，呢一切咧使到人失去信心，缺乏希望同埋愛，人變得咧完全無精打采、冷淡、唔快樂，並且感到咧同我哋嘅主疏遠正如神慰同神父相反，由神慰所產生嘅思想就啱啱就同神父所產生嘅思想係調轉嘅。咁簡單而言，即係咩咧？簡單嚟講，即係話神慰就幫助我哋更加親近上帝，神父就令我哋更加遠離上帝。可能我哋係基督教徒啦 ，Protestants，我哋唔明白個 term， 即係呢兩個 terms 即係神慰、神父點解叫神慰同神父咧？其實即係靈慰同埋靈夫因為咧天主教咧好多時候咧將靈咧係譯做神嘅，譬如聖父、聖子、聖靈咧，佢哋會講為咧聖父、聖子、聖神，所以神慰同神父其實即係靈慰同靈夫啦。咁最後你話有冇啲咩具體嘅例子可以聽下咁樣？咁不如就讓我分享下我自己中學咧帶領同學即係信主嘅經歷啦，從而令你反省，你有冇試過經歷神慰同神父啦？咁我讀中學嘅時候咧，我就唔識依納爵嘅靈修噶嘛，但係我後來再回想翻我自己過往一啲經驗嘅時候，原來咧我都發生過神慰嘅事情噶喎。喺我中五咧會考開考之前咧，我睇中醫嗰陣時咧，得知自己咧患咗肝炎喎，所以好擔心啦，就嚟要考試咯喎。除咗食中藥之外咧，我又請我當時一個主日學老師啦，佢係一位神學生嚟嘅，為我祈禱。雖然考試期間咧，我個人係攰啲，但係都總算到發揮到水準，而最後可以咧喺自己中意嘅即係中學原校升讀中六。我好經歷到咧上帝嘅幫助。於是喺考完會考之後咧，我就參加傳道人咧開辦嘅門徒訓練課程。喺裏面咧就了解到大使命嘅目標就係使到萬民做主門徒啦，並且咧學識一啲傳福音嘅技巧啦。喺中六嘅時候咧，我係有空堂嘅 free lessons 嘅。咁我就利用呢段時間咧，同同學傳福音。我首先咧喺自己個位裏面做一個簡短嘅祈禱，然後就膽薄膽啦，拎住份報道小冊子咧，就向一個男同學傳福音。咁我一路講咧，佢一路都冇反抗喎，咁喺度點頭添。咁好啦，最後我就同佢呼召啦。咁你願唔願意信耶穌啊？佢就點頭話好喎。調翻轉，我當時都有啲猶豫啊，因為咧周圍都係同學。咁如果我講一句，佢又講一句，咁樣帶佢做決志祈禱，其他同學唔知我哋發生緊咩事，好尷尬喎。但係有冇理由佢肯信主，我都唔同佢決志噶嘛？咁唯有又係膽薄膽同佢決志啦咁樣。我第一次同同學傳福音就領人歸主，好感恩，好喜樂。同佢決志之後咧，係2堂嘅歷史堂啊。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歷史啦咁樣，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嘅咁樣，所以想 double lesson 係更中意嘅。通常都會好專心咁聽阿 Sir 講嘢嘅。其實我自己咧原本都打算做一個中學嘅歷史科老師喎，但係當我帶完呢個同學決志之後咧，我好喜樂啊嘛，喜樂到咧係專心唔到啊，因為我諗到咧聖經所講路加福音15章10節話，一個罪人悔改，天使都為佢歡喜喎。我心裏面喺度諗帶人信主咁喜樂，不如成世都傳福音啦，不如做傳道人啦咁樣。我就為呢件事去祈禱喎。後來咧經歷一段時間分辨之後咧，我就確定上帝係帶領我做傳道人。後來再後來啦，
就研究依納爵嘅嘢。今日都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回望翻呢段嘅人生經歷，就好似依納爵唔做騎士而做耶穌嘅精兵咁。上帝透過神位令我更加趨向佢，從而帶領我咧做傳道人，而唔係做一個歷史科老師。希望咧呢條片令大家對依納爵嘅靈修多啲認識。願主賜福大家。好多謝啊 Pastor Dennis 啊，咁啊嚟到我呢度，梗係乘機捉到鹿就梗係要識脫角啦咁啊。嗱，剛才咧聽到啊 Pastor Dennis 嘅分享啊，有好扼要咁樣將依納爵嘅生平聯繫住佢一個重要嘅帶出嚟嘅靈修神學嘅一啲個概念啊，神位同神夫。咁但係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嗱，順便講埋啦，你聽一個講座或者聽一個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咁啊，即係要學下咯，點樣叫做捉到鹿識脫角啊，捉到一啲特別啲嘅嘢。我就聽到啦，嗱，我就唔即係唔係我嗰範嚟嘅靈修神學。不過我聽到咧就話，咦，似乎咧依納爵喺佢受傷啊療養嘅期間，佢係特別咧去睇一啲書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影響到佢咧。嗱，我唔知其實實質上對佢往後嘅著作有冇影響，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問題啦。即係究竟聖方濟同聖道明所做嘅嘢，對依納爵嗰個嘅著作或者佢嗰個思想，Pastor Dennis，你覺得對佢有冇啲乜嘢係明顯嘅影響咧？喺當中？我覺得係有啊。首先就係聖方濟同聖道明咧做啲好極端嘅嘢嘅，其實咁例如啦，聖方濟咧即係本來都係有錢仔嚟嘅咁樣，嗯嗯，咁就但係咧就後來又係悔改啦咁樣，然後咧就係唔單止信耶穌，仲要咧即係散盡家財啦咁樣去周濟窮人。仲要一樣嘢我都覺得好難做嘅，就嗯係要去服侍啲麻風病人啊！你知道嗯嗰個年代啲麻風病會好傳染啦，自己如果惹到就好麻煩啦。即係你諗 Covid，我哋都好怕啦咁樣。話麻嗯，風病成身會爛肉啊、甩係，個手指臂啊咁樣，咁佢咁樣做，咁依納爵咧就見到哇，原來我一路就渴慕做騎士喺宮廷出出入入，圍住啲靚女或者係靚女圍住佢啦。哇！但係原來有另一班人係做啲咁樣嘅嘢嘅喎。係嗯做侍奉緊佢哋嘅天主，佢哋嘅神係做到咁極端，又係咁勁嘅喎，咁樣，咁我就喺度，佢其實咧一個完美主義者嚟嘅，同埋即係同初頭佢嘅都好有鬥心嘅，即係人哋即係頭先講佢做手術啦，佢哇俾着我哋都哇第二次唔好再做啦，好痛啦，第一次已經，但係佢為咗靚咧都會再做多次，佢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啦，佢就係一個咧好有鬥心嘅人啦，我哋為咗追求我嘅目標，我嘅理想。我要做得更勁、做得更盡嗰啲人啦，咁佢嗯就喺度，所以佢就話：哇！佢哋做到聖方濟、聖道明做到咁樣嘅嘢喎，我要做得更勁咁樣，我做唔做到咧？甚至佢會諗係我要做得更勁。咁後來咧，呢個更呢個概念咧，係成為耶穌會啦，佢後來創辦耶穌會啦咁樣。咁有機會再講啦。咁佢個嗯會訓咧，我覺得好有意思啊！佢哋個會訓咧叫做咧拉丁文就係咧 Ad Majorem Dei Gloriam，即係英文就係 For the Greater ，Greater Glory of Glory God，of God，係啦。啊咁中文哈啊哈，就係佢哋如果天主教譯做中文就叫越顯主榮。咁如有，果我哋基督教容易啲明咧，就係更榮耀神啊，更加榮耀神。佢覺得我哋唔係淨係追求榮耀神咁簡單，我要更榮耀神啊！即係我嗯要，即係其實都源於佢一個俾啲比較嘅諗法咧，我要做得更好，我要做得更咁樣，所以後來咧耶穌會都佢個會訓就係更榮耀神啦。咁即係嗯佢後來嘅應用咧，未必係咁同人比較嘅，反而係問自己如果喺嗯兩個選擇 A 同 B 之間，如果 A 係更加榮耀神，我就應該要做 A 嘅。如果 B 係更加榮耀神咧，我就要做 B 啦咁樣。咁首先呢個嗯人就要平心啦，將 A 同 B 擺平嘅分析。真係 pros and cons，然後又禱告咁樣去，然後或者要揾神師，即係一啲屬靈嘅導師做屬靈分辨，去真係衡量下邊一個 option 更加係榮耀神，就做嗰個決定咯。即係呢個都影嗯響到佢個經歷，係影響到佢，同埋日後耶穌會嘅發展。係嗯，好。咁第二個問題啦，問埋呢個問題差唔多嘅，咁樣就我哋從依納爵呢個生平咧，我哋可以話好 dramatic 啦，好戲劇性地，佢由一個好有前途啊嘅一個當時嚟講一個騎士咯，亦都好有地位啦。咁轉變咗，變成一個好尋找，即係一個屬靈嘅內在親近上帝呢一樣嘢。咁
其實今天有好多人都去應該咁講啦，即係無論西方定係喺亞洲地區都去開始慢慢有一個潮流，好得意嘅，翻去就尋找一個內在啲屬靈啲嘅世界。咁當然可能有一啲其他嘅因素，咁但係即係好多人都藉住或者去嘗試去試依納爵呢個靈修嘅操練。咁從今日見到關於依納爵嘅背景去睇啊，究竟我哋應該即係去 adopt 或者嘗試呢個依納爵嘅靈修操練嘅時候，其實我哋作為一個現代人，一定冇佢咁嘅背景或者冇佢咁嘅處境嘅時候啊，即係我哋都唔係出身貴族咁樣。究竟我哋應該用一個乜嘢嘅方式嚟去理解呢一套嘅操練，係仍然係偏向於比較刻苦苦修啲啊，定係應該點樣去讓我哋更加容易去 practice 去實踐呢一個嘅依納爵靈修咧？嗯。係啊，我驚到最開放嗰種方式咧，因為耶穌會都有啲比較開放嘅思想㗎啦。咁、嗯，即係耶穌會裏面都有啲分開一啲唔同嘅派別啦。係啊係係，最開放會覺得咧，唔信嘅人都可以做神操啦，或者嗯甚至咧係穆斯林都可以做，或者其他宗教嘅信徒都可以做啦。咁嗯我就未去到咁開放啦，暫時咁樣。咁我覺得就算未信者或者慕道者基督徒當然可以做啦。咁有啲咩提醒咧，或者做神操有冇咩對佢幫助咧？我諗神操最核心就係譬如佢哋會去即係最長嘅版本係30日咁樣做呢個神操啦。神操就係分4個週啦，我哋叫4個 weeks 啦。咁樣就每一週有唔同嘅重點啊。有機會再講啦。咁就係咧其實幫助一個人咧去首先去揾翻自己嘅一個召命啊。即係如果我哋有信上帝嘅，就揾翻我哋嘅呼召啦、vocation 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唔信嘅人都可以或者慕道者就係揾翻究竟乜嘢係人生係重要嘅啲嘅嘢咯。究竟係追名逐利咧，真係不斷揾錢又使錢又再揾錢，不斷食肥自己又再減肥，定還是其實有啲嘢係更加重要咧？可能真係照顧家人，或者係真係周濟貧窮人，或者係幫助身邊嘅人有需要嘅人關懷鄰舍。就好似我哋最近知道宏福苑原來其實好多人就算唔信嘅人其實佢都覺得要去幫手嘅喎，可能煲啖靚湯或者去支援去送物資。其實會唔會其實有啲嘢係純粹喺個資本主義嘅社會裏面係消費比係咁揾錢係更加有意義嘅咧？我覺得可能即係未信主或者係慕道嘅朋友都可以即係透過呢個神操都係能夠揾到自己一啲更有意義嘅嘢咯。嗯，好多謝阿 Dennis 傳道今日真係講解得好好啊！咁我都要翻老本行啦，我係讀舊約嘅，咁其中一句經文咧，就我好記得嘅就係同今日講嘅嘢完全冇關嘅，不過就係呢個雅各喺呢個雅博渡口同使者摔跤嘅時候，最後佢就話咧：你不給我祝福，我就不容你去。咁所以剛才大家都聽到啦，Dennis 傳道講到聖方濟，同埋講到呢個依納爵靈修嘅時候咧，佢都特別提咧，就話日後咧有機會再講。咁我就梗係捉住就話嗱，有機會就再講咯。我相信大家都未夠喉嘅。咁往後我哋再有機會嘅時候咧，再邀請阿 Dennis 傳道為我哋去講解多啲關於靈修神學，關於無論係一啲文獻，抑或一啲個別嘅靈修上邊嘅喺歷史裏邊好重要嘅人物，或者今天我哋點樣去 practice 去實踐呢個靈修咧，我哋都要揾專家啦。往後我哋都會有第二啲嘅學科嘅專家會嚟到做嘉賓嘅。咁無論如何今天感謝主，亦都多謝Pastor Dennis 嚟到我哋當中嘅。Thank you， 好多謝晒大家，拜拜，拜拜。感謝你收睇今次嘅信息，證明你骨骼精奇，充滿咗耐性同愛心。咁唔爭再俾個 like、訂閱呢個 channel 同 share 俾你熟悉嘅朋友啊！間中記得嚟睇下有咩新片上載咗。多謝大家支持，拜拜。